手剎咯。咩叫冇拉緊？如果冇拉到最高嘅話，係咪都會鬆？哇，6.7，你咬到咩？前面冇嘢，頭先睇到。俾油嘅你喺度就冇錯，很平順。你腦掃燈冇閃得咁快，係咪 LED 啊？即係點啊？腦掃燈佢閃嗰陣時，佢有一個發熱時間嘅，即係你可以閃，但係冇咁快咯。幾時可以閃升4檔啊？即係你冇咁樣，我知啦，我嘅過閃燈啊！咁樣得唔得？再慢少少咯。哇！真唔使閃，真係咁真係唔使閃，真係咁美神嘅，你都明㗎啦。廣州咁嘅攻擊性係真係唔閃啦，明㗎啦。我建議你行右邊，左邊咧冚家鏟啲路太爛，所以我話頭先你跟住我冇行嗰邊。我個打車過嚟攞嗰陣時咧，我傻閪啲司機行嗰邊，哇蹬到我閪咁。喂，我如果3檔，我幾時可以上4檔？而家有冇上？佢哋話4檔慳油啲。可以啊，依家就上啊？要唔可以上。要唔要踩少少先？超過1500轉你咪升咯。喂，呢部車我啱啱發覺佢識得自動補油嘅喎。我3退2，佢會自己，即係我鬆離合嗰一剎那，佢會升，佢會自己踩轉速嘅喎。咁型嘅咩？係啊，我唔知點整。我啱啱我降檔嗰時候我冇補油，佢自己識補，唔知3個2嗰陣時，佢自己識得輕輕補一下咯，又唔係補得好咩嗰種。佢會踩到2000幾轉咯。咁得意。係喎，會自己踩一下。表演話你部車有冇延遲比較大喎？咁你覺得係咪啊？你覺得係咪啊？我覺得還好。咁係有少少，但係還好啦。對於我嚟講係有㗎啦。佢咁跳仲好開啊！日常嚟講，油門太靚嘅車咧，你嘅右腳要好閪仔細嘅。我話啱開始嘅話，如果你一直開又冇所謂。即係如果你重開啲油門冇咁靚嘅車，突然間轉到啲油門好靚嘅車，你又會覺得佢錯喎。然之後你開嗰啲死人油門好靚強嘅車，又轉開嗰啲冇咁靚嘅車咧，又會屌柒佢咯。好閪得意嘅車嗰啲嘢真係。佢哋話我哋嗰次去跑山，佢哋話你叫我補油個方，你叫升檔嗰種轉速法係的士司機嘅開法喎。黐線嘅咩的士司機嘅開法？即係譬如話1000幾轉就升檔嗰啲的士司機開法。傻閪嘅，聽佢係鳩講嘅。你日日都係爆住轉開，戇鳩。我爆住轉開又得，我的士開法又得。我平時肯定係的士開法㗎啦。乜鬼閪同你爆住轉走啊！唉，真係嗰班柒頭真係。我話你1000幾2000轉啊，轉3波㗎啦。我退咗檔。每台車玩法都唔同啊 ，BRZ 就唔可以咁樣啦，冇力啊，戇鳩，太膚淺啦！唔係佢唔係話語言，好似跑山嗰陣時，佢話你開 FK7嗰陣時候，語言講我唔係其他人膚淺，屌語言冇講嘅，語言都冇跑山，佢話你係的士司機開法，唔知咧，都係咁講嘅。膚淺，我俾的士佬啊，仲加咩啊？轉數冇咁高，的士佬邊有好似我咁低轉就轉嘅？就話啲 FK7 低扭豪啊嘛，係咁開㗎啦。呢個低扭好定你個低扭好？我個低扭好。咁你咪仲易死火？唔會啊，低扭好先唔易死火啊。不過我離合器搞過，我就容易死火啲，原廠冇咁容易。呢度有轉啊？唔係吧，下個路前面吧，我傻閪喺呢度啲路，係正。媽，我嚟攞車嗰陣時，屌你媽，咪俾人賣閪咗啊！諗緊屌。個人買家嚟㗎？唔知喎，佢係啲租車公司嚟嘅。好搞笑啊！我說來不及充電，他說沒問題。我問他多少錢啊？補回電給他說1塊錢1度，喂，抵玩喎，1塊錢1度，乜仲抵我出邊充？前唔升得啦，快少少。你呢個速度，呢
係片車，大佬，你平時咁樣慢慢揸，你唔知唔轉星模，呢隻車嘅傳動比係咁噶，屌！係啊，唔係喎，我幾何一到黑有片啊，同你。咁咪佢哋教我話升高啲當慳啲油。補油，哇！補完油已經要死機啦，我覺得。哇！屌，傻閪慳油，我 F 機七開3個幾油嘅，同我就慳油，屌係！我食油啊嘛，我話佢哋啊，咪嗰啲佢同我講話慳油。嗰個點啊，摸到清清楚楚啊！燒咗啲油啊，最徹底啊！我車積碳又少。海鷗啊！我好中意嗰台啊，想買3萬蚊，即買。啲衫，中啊！實啊！啲衫啲電，中啊！個標好準。夠啊！又要退檔。英國做過嗰個死人橋頭跳，嚇到我嗨咁嘅。其實我人已經飛到起身。我睇到。屌！你翻去睇翻個素材啦。係會蹬一啲嘅。觸底反彈嘅話好明顯，即係觸完底之後佢反彈，佢會啷一下。係啊，觸到頂啦。我可能要補啲旁白翻去睇啊啲素材。你嘥條片先啦，你嘥條片嘥完40分鐘啊！信唔信啊？呢條片會講40分鐘，咁閪長？粵語長片啊？係啊。國語長片，屌咁誇張啊！係啊。唔知40分鐘咁誇張嘛？20分鐘你有。嗱，我試下三退二啊！嗱，我自己升㗎啦，自己升㗎。點咗？嗰啲唔叫自己升運，咩夾硬扯上去啊嘛？啊！呢啲唔叫保油，反拖上去嘅。咁點解佢會升嘅？即係我3個月佢會，咁肯定會升上去啦。嗰啲咪自動保油啊！屌你！咁我以為呢轉數匹配嘅，你呢個速度量。咁佢咪自己匹配翻咯？屌你！唔係咩？結合咗啦嘛，閪佬！你咪鬆咗個你咪鬆到極力子。正常佢自動保油咧係踩離合，踩到篤嗰陣時即刻啦轉數打上去，然之後可以鳩鬆。唔得㗎，我一踩咧佢會要延遲嘅，跟住咧你要 exactly 係唔知邊個位咧先得嘅，即係你如果一踩咧，佢就會4000轉嘅，仆你個街啊！你話有冇啊？我而家仲未做到唔望，我要望住嘅，因為佢有延遲，有少少延遲。我一唔小心就會踩到好高轉，踩到3000、4000轉嘅咁樣嘅，跟住我要望一望，佢差唔多2000，我要自己收一收，播起聲咁樣。掂下得㗎啦，唔使踩。佢掂下唔得㗎，我掂得唔係好準啊！即係咁同你講，我掂得唔係好準。我睇你嘅腳咧收到很主粗啊！其實呢套車對你嚟講咧，人機工程爭到少少嘢咯，就呢個軚盤離你太遠啦，你嘅腳又長，你正常仲要坐後少少㗎。我睇你個腳都好攰啊，係嘛？屈性感。唔得，太遠我唔係好舒服。咁樣我得啊嘛，咁樣我得，我手係得㗎嘛。但係我隻腳車唔適合啲大隻嘅。太遠我手又唔係好走，點樣？嗱，我要望一望嘅。個車好。嗱，我再講一次啊嗱，你自己會拉翻少少。係個離合你夾硬拖上去嘅，接嗰陣時嘅轉速係一定上去。有同步器。咁真正嘅保養係邊啲咧？佢會點樣？你轉波嘅同時，你要俾油㗎，然之後個轉數保得啱，佢咪唔錯咯。其實呢台車保都我如果保如果我係咯，我覺得佢就算唔保我試過有時唔保佢都唔速嘅，點解？寬容度高，同步器好。我有時唔保佢都唔會速嘅。Yes， 斜波起牛逼啊！係啊，鬆太快啦。幾好啊！個車唔錯，唔錯啊！你哋完全震都唔震下嘅，你哋一檔起步係震都唔震下。唔錯，好玩，很好開。
睇下會輸咗可以收皮，個袋仔就可以賣。保有可以望一望㗎啦。咁你要等油電識揸咯。確實。有冇搖號啊你？嚇，梗係有啦，嚴重㗎嘛。運動得咩？運動可唔可以上綠牌㗎？可唔可以啲可唔可以嘅？小廠唔可以，冇綠牌啊！屌你！點解雷凌可以嘅？即係而家冇新車，大佬，冇錯啊！手上唔到噶嘛。要新車先得嘅咩？係啊，新車先得嘅。即係科蘭達咯。科蘭達咯。哦，唔制啊，跟你哋一樣，又唔需要用你嘅指標。海美瑞咯，風蘭達12萬，海美瑞15萬，屌，爭3萬，海美瑞即刻高咗，車機好醜啊！高咗一級，屌，好渣呢個部嘢。開俾外父睇，哇！年輕有為開佳美，開台風蘭達俾人笑，有可能俾人笑，但開佳美咧絕對唔會俾人笑。佳美嗰啲係成功男士嘅標配嚟㗎。之前有個朋友啊買2.0佳美啊，買完之後咧，哇！真係事業、愛情、家庭三豐收喎，喂牛逼啊！屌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條閪佬咧，1年買嗰台佳美之後咧，哇！真係喂牛逼，所有嘢都行得好閪順，屌！成個圈子裏面條閪佬行得最順，你媽閪啊！人工啊，從1萬幾啊升到3萬，然之後咧又結婚，又生到 BB， 家庭又和睦。佢老婆入咗事業編制，哇！細鳩你啊真係，就係買咗台佳美之後，所有嘅好事全部發生咗。你可唔可以唔好賴我買？係咪賴下啲風蘭達啊、CHR 嗰啲咩？我又有個同事啊買 CHR 咩？冇同事買 CHR 屌，邊個買 CHR 啫？你屌你老母！你2個月前先叫我買 CHR，而家又唔拿，咁樣就好打你塊面㗎啦。CHR 係好啊，問題係油電嘅，你慢慢等啦，屌，等到你再換嗰台車係咯，屌。係啊，嘅保有點樣？真係冇。哇！仲退咗3檔，戇鳩咗屌！冇事啊，2000轉舒適區嚟㗎。冇佢自己拉上去。算啦，先分個4檔。辛苦晒啊！你今晚就剪㗎啦？聽朝剪啊！今晚唔剪啦，聽朝剪。你先搭解說先，你其他唔好喐住先。係啊，搭解說啊，所有嘢都係先搭你搭解說咗解說之後，你將工程掉俾我先。好啊。跟住我話搞唔掂，你先再剪。你等我諗先。等我諗先啊！話唔定我搭下搞得掂，咁咪最好咯。你梗係搞得掂啦，搞得快唔快啫嘛？邊個唔知搞得掂啫？傻都知搞得掂啦，快唔快啫嘛？冇你咁有天分，快唔快？錢能補助，玩帝國時代一樣屌。好閪勁！你閪佬玩帝國時代，咁閪快上手。哇！你閪佬真係玩帝國時代，好閪快上手，屌個柒頭真係勁到閪咁。聽話嘅。做 B 啊佢真係嘢。邊有？以前玩過嘅咩？好似第一次玩嗰時你玩過嘅咩？帝國時代。係。冇啊。係咯。牛 B，好快上手。記得我以前玩過嘅，好閪耐冇玩過。後尾咧，我哋出差就係同楚文打咗局，俾楚文打到慢啲就呀，冚家鏟啦，都未發育起身啦，他媽都跑過期咩啦，這個條毛。我有。再播一次。